Hello，大家好，又嚟到我哋嘅靈靈異異百次百房，次房，我係 Marie，我係 David。今集又見到大家啦。今集我哋嗰個 topic 就係中山鬼宿舍。哇，大陸喎，好多鬼嘅喎。大陸就好多鬼嘅咩？咁樣係嘅咩？有噶，有有有有分邊度打邊度嘅咩？呢個我真係唔知啊，但係都有聽過，曾經有人講過大陸某啲地方係有鬼咯，又有咩亂葬，即係都類似香港嘅，有少少又話咩亂葬崗啊，嗰啲嘢都有嘅。有邊個國家係冇亂葬崗噶仔？唉，係咁好啦。其實呢個中山鬼宿舍呢，就係發生喺1999，我諗應該96年啩，即係 exactly 嗰個年份我唔係太記得啦。咁啊，David，大家都要買衫，都要着衫噶，係咪？係啊，你記唔記得你有個品牌呢？以前呢，即係一興起啊，嗰啲有一啲比較普羅大眾嘅品牌，什麼佐丹奴啊，誒、哦，博先尼啊，仲有咩 U2 啊咁樣，有冇印象啊？比有啊，較啊又話咩 G2000嗰啲啊嘛。係，冇錯冇錯。咁啊，U2 好似而家都少咗鋪頭啦。咁嗯，啊，通常都係佐丹奴同埋博斯尼啦，而家係叫做多啲，係啊，但係呢，喺個市場上面相比以前呢，都係少咗店鋪嘅，嗯咁啊都正常啦，係嗯咪？嗯，因為經過 Covid 啊，同埋即係而家網上世界咁發達，咁啊少咗店鋪。你記唔記得呢？仲有一個品牌係 below the line 少少嘅低一線嘅，叫 U Right，就好似博斯尼同埋佐丹奴嗰一類型嘅品牌，叫都可以做 記 U 得，Right，不過我唔記得咗嗰個 logo 係點樣。我記得曾經咪就有個 見過，U 字咯，係咯，一個 U 係啦，字咯。有個 U 字咁樣嘅。咁好啦，咁啊話說呢，我曾幾何時我就而家呢間 U Right 就已經係全線冇晒噶啦，咁所以我先咁大膽去講呢啲品牌嘅名啫，係啦，咁啊，因為 U Right 以前咧喺千禧年嘅時候曾經上過市啊，咁啊嗯，喺國內咧有 over 400間嘅門市啊，咁啊都好大型下。哦，誒，係啊，咁啊，時裝嗰陣時你真係好興啊。你未有呢一個，即係你未上市之前，你係要做好多嘢，然之後你先至可以準備好自己個公司上市噶嘛，係咪？啱啱？係啊，係啊，咁啊，同埋以前呢，就你記唔記得咧？大陸未係話真係好開放嘅時候啊，咁咧。就突然之間咪諗住要開放大陸嘅，係啊，咁啊第一批嘅香港人上去工作嗰個薪金就比較高嘅，有冇印象啊？有都似都耐耐地噶啦，係啊我係啊，哋噶啦，係啊，係啦，咁啊當年呢，我真係唔記得96年定係95年，我真係唔記得咗啦，即係總之九幾年啦，因為佢千禧上市啊嘛，咁啊九幾年。咁啊，我都係屬於第一批上去工作嘅人。點解呢？當時嘅我又冇拍拖啦，咁啊自己又後生啦，屋企即係父母
都仲係好壯健啊，即係唔需要話特別點樣去照顧。咁所以咧嗰時我就隻身就毅然咧就即係參加咗，即係就係喺呢間公司被聘請，就去咗做時裝設計咁樣。咁啊，好啦，佢哋個廠嗰個誒廠房啊、宿舍啊嗰啲咁樣咧，就全部都喺中山嘅。咁啊，上去咧，我哋係點樣嘅咧？就係我哋坐船上去啦。咁就睇下先，坐船上去，咁我哋就星期一至星期五，誒、又或者星期一至星期六都會 stay 喺中山翻工嘅。嗯咁啊，我好記得，咁嗰時啊攞埋自己啲行李就上去啦，就翻工啦，嗬。咁啊，佢一定要俾個宿舍你住噶嘛。咁當時嗰個宿舍咧就係男女一齊嘅，即係男女宿舍嚟嘅，即係冇話分開男宿舍還男宿舍、女宿舍還女宿舍。但係不過我哋就係男女宿舍咧，就係分香港人同埋非香港人咁樣。嗯咁我就好記得咧，我就上去跟住咁啊分配咗一間房間啦。咁啊，當時我哋有好多嘅 designer 嘅，咁啊，其中有一個係馬來西亞嘅男孩子，就馬拉仔嚟嘅，咁佢係做graphic design 嘅喺嗰度廣告設計。咁啊，佢就住最尾嗰間房，咁我就住喺佢隔離嗰間房，咁我就安頓好自己啲嘢啦。咁啊，都不以為意嘅。咁啊，放低咗行李嗰啲嘢，咁就落去寫字樓，即係佢會帶你參觀啊，又唔知乜啊，又話俾你聽，即係啲流程啊咁樣，咁都係好正常。一般即係要交代嘅都要交代俾你噶嘛，如果唔係你點做嘢咧？係咪？咁啊，同埋你喺國內入邊有咩同事，你要聯絡咩同事啊？咁佢要介紹你認識噶嘛。咁啊，好啦，做好晒呢啲嘢。咁啊，去到晚上，我翻到個房嗰度，咁啊，都係做下啲私人嘢啦，即係冇乜特別嘅。突然之間，我又發現，我個房門啊，即係喺個房入邊，個房門就唔喺出邊，即係個房門係喺個房入邊，個房門咧上面，咦，貼咗張符嘅。哇，咁邪！咁係嗰下我就心諗，喂，咩料啊？喂，有張符喎，真係未見過。我張符係點嘅？係嗰啲三角符啊，定嗰啲長方形符啊？打直嗰啲係啊，打直嗰啲長方形，什麼黃色底有啲紅色字咁樣嗰啲符啦。咦，佢可啊，能呢度咧有一啲道啊，唔知係咪咩道家嗰啲寫符？我理得佢究竟乜家，總之就係符啊。咁你哦，無啦啦貼咩鬼嘢符啫？做乜鬼嘢要貼張符啫？係咪咦，先？喂，咁咁隔離房會唔會都有噶？我唔知，咁嗰時我同啲同事又唔熟嘅，啱啱新第一日認識，點啊？無啦啦噼里啪啦咁樣走過去，喂，我個房嗰度有符啊！咁樣你唔會咁樣咁白痴噶係嘛？咁樣，你係咪傻噶？啊！咁我忍住啦，又冇講又冇問，咁啊過咗我諗去到禮拜尾啦。咁我話喂，即係我又同嗰個馬拉仔講，我就話啦，喂，我可唔可以過去你個房嗰度參觀下？跟住佢話吓，我個房好亂㗎喎，因為你嗰個馬拉仔係
佢唔係新入職嘅，佢係喺嗰度做咗都耐耐地嘅。咁佢話我房好亂噶喎，好污糟噶喎，有咩睇啫？咁樣我話，嘿，睇下你個房同我房有咩唔同啊嘛。咁啊，半推半就，咁啊走入去個房嗰度 𥄫 下，跟住我又係望到佢個房門都係貼咗張符喎，但係佢張符咧同我個房嗰張符係有個款式上係有唔同嘅。咁咧，我就即刻就話啦，因為嗰個同事叫 Vincent，我就話喂 Vincent，點解你個房貼呢個符嘅？點解嘅？跟住佢話，誒，我哋呢度後邊係墳場嚟噶嘛，個窗對住。跟住我話吓，我話唔係啊。係咪亂？係咪咩啊？有墳場？唔係，即係我真係好奇怪，點解無啦啦會有墳場嘅咧？咁樣咁，係咯，因為我去我自己入去我自己個房嘅時候，我都有開窗，亦即係有開窗同有開窗簾嘅。咁我就見唔到，咁我就話吓，邊度會有啊？我個房嗰度我都有開窗喎，點解我唔覺嘅？咁啊，佢又指俾我睇，嗯，咁跟住然之後我話唔怪得知。我個房嗰度都有符啦。我話喂，呢度有嘢㗎，我就咁樣問佢。咁佢咧就喺度咧拱我出，即係離開佢個房。佢話：哎呀，冇嘢啊，白痴，翻過去啦。咁樣咁啊，即係好哇，都好似緊張話咁喎，嗰唔係個人係，緊張嘅，佢就玩咁樣嘅，即哦，係開下玩笑玩咁樣嘅。咁啊，好啦，咁啊，翻去我個房嗰度。咁喺國內咧，我哋都係會跟國內嗰個 pattern 噶嘛，即係上班。啊，咁啊，放食 lunch，咁啊會有午睡時間嘅。咁啊，做咩啊？做咩笑嘅？咦啊，馬丁丁。哇，大陸有5歲時間，呢個好開心真係係嘛？你好想偷懶係嘛？你係咪咁啊？係啊，哇，香港係冇噶嘛，邊度有啊？做到絕跡有，有，你唔出去食飯剩嘅都有午睡時間㗎，但係總之即係國內同香港係唔同嘅。嗯，咁啊，好啦，你開初你唔會午睡，整整下咧，你嗰個生活節奏啊，都會跟咗國內㗎。嗯，如果唔係你有咩做啫？戇居居係嘛？食完嗯，個飯。嗯，咁啊，好啦，咁啊午睡嗰時，我應該上咗班，即係翻咗工幾耐到咧？3個禮拜，應該係唔知3個禮拜定個零月啩？我嗯，真係唔係太記得啦。咁啊好啦，我午睡嘅時候，我第一次，唔係我第一次俾鬼壓吓。我係喺中山嗰度第一次俾鬼壓啫。嗯，咁啊俾鬼壓，係男人嚟嘅。咁啊真係完全喐唔到。咁啊，哇，呢啲個真係啊，你都唔知想點，喂，咁你個個人俾鬼壓都係唔知想點噶啦。係啊，係啊，係，咁啊，即係總之令到你好疲累、好攰。嗯，咁啊，收尾就喐得翻啦。咁啊，你話係咪日日都會俾鬼壓咧？又唔係。咁啊，去到夜晚黑就得我一個。咁啊，
喂呀，扎完你又唔知佢幾時再扎你，就有少少唔係好夠膽瞓覺嘅，講真心。哦，咁啊，明白。好啦，最咁啊，平均講扎，我講咗俾鬼扎嘅經驗先。咁總之收尾咧就去到越嚟越密，可能平均每一周都會扎一次啦，應該咁講啦。係咪都係同一隻嚟咯？誒、有好多時候，唔係應該咁樣講，佢有唔同嘅靈扎我，但係佢唔係同一隻嚟嘅，但係你有冇同事都會感受到呢一樣嘢？日日都冇咯。咁好啦，咁啊跟住咧都有即係總之咧即係你問我，我嘅認知就係有兩隻。咁誒、有時候咧我食即係after lunch，即係喺個 lunch time 嘅時候，即係 lunch hour 嘅時候咧，午睡啊嘛。我試過，我見到佢係喺個門口嗰邊咧跑過嚟啊！哦，佢嘅速度好快嘅，嗯咁我就諗住咧起身撐起身咧，咁佢咪砸我唔到咯，係嗯咪？嗯即係我唔瞓覺，我就即刻兩隻手撐起身坐喺度，佢吹我唔脹噶嘛，我而家我唔瞓啦，吹啊咁樣，即係嗯我係咁諗嘅。嗯但係咧，佢嘅速度比我更快，佢係直情原本佢即係行過嚟，跟住佢應該都 sense 到我想起身啦，佢嗯就唰一聲，真係好快，唰一聲。你諗下，我要兩隻手撐起我個人，呢個動作其實都好快嘅啫嘛。係啊我仲要唔係老人家喎，我唔係長者喎，我係啊係一個後生女喎，大佬。嗯就算我假設我而家我係即係我而家我哋呢啲中年人士啊，你嗌我咁樣去撐起身個人，當你好心急要撐起身個人嘅時候，其實因為只要你身體冇乜大礙嘅話，呢一個動作都係好快嘅啫喎，嗯你幾秒鐘就完成㗎啦，係嘛？係咪咁啊？係啊咁啊都唔得，即刻俾佢立住咗，嗯又扎。嗯其實咧就喺嗰時咧就訓練到我咧，我知道有一個方法可以點樣去唔俾鬼扎得到嘅，嗯因為咧佢哋咧有一個能力咧，即係憑我俾鬼扎嘅經驗咧，佢哋係有一個能力咧，佢可以令到你好眼瞓嘅喎。點樣好眼瞓咧？David，你有冇試過可能你捱通宵，捱咗兩三晚，跟住你直情攰到咧喺架車度隻眼好似定咗有10嚿圓，你頂唔順，一定要合埋眼睛要瞓。你有冇試過呢種？有啊係啦，就係呢種感覺啦。佢唔知點解佢會有能力咧，好似用佢嘅手指啊，定唔知點樣，總之佢會有能力咧，令到你係一定好想合上眼睛，張唔開眼睛咁樣嘅。佢有呢個能力嘅。其實可能用個口吹嘅點解無啦啦又用口吹啊？喎，會唔會去用口吹？跟住啲人都跟住咁樣叫，跟住就已經想瞓啦，已經。點樣嘟咁樣啊？咩意思？咩叫嘟咁啊？啫，嗱，你要關顧聽眾或者即係大家呢啲因朋為每隻友多啲。鬼都有唔同嘅能力，佢會唔會有機會佢哋咩叫喺個嘟咁樣先？佢哋喺個你講清口嗰度楚先。咧，喺個口嗰度噴啲氣出嚟，就已經令到你已經有一個可能唔知聞咗佢噴出嚟啲嘢，一個類似催眠嘅嘢，跟住就已經
好眼瞓，好眼瞓就已經想瞓，會唔會係咁樣咁㗎？首不先，我隻眼望唔到佢先啦。咁我答你唔到呢個問題。啊！你而家咁冷靜咁聽我講，你啊，梗係諗到呢啲啦。當下當時，你俾佢擲住嘅時候，你都理唔到咁多噶。你仲喺度擘大眼，喂！你吹我啊？係咪吹我啊？定係你出啲劍嚟到整住我啊？定係用隻手指嚟到整住我嚟？你唔會諗呢嘢噶啦，嗰時傻瓜。哦，咁樣啊！係，咁啊，跟住，總之佢就有能力可以令到你隻眼好攰。咁啊，如果你嗰下咧，你張不開眼睛，由得佢咧唔喐咧，咁你啊成功俾佢砸到啦。唔係你成功俾佢砸到，係佢成功砸住你啦。嗯咁咧就好講一個人個 intention 吓，佢個意向啦。咁當我呢個意向係好強烈，死都要張開眼睛嘅時候呢，只要我真係張開到眼睛呢，佢就砸我唔到啊！哦，我死唔瞓啦，吹啊！我係唔瞓咁樣。咁呢個係我自己個人反抗俾鬼砸嘅得嘅，經驗。嗱，哦，有機會可能呢，有各大觀眾、各大聽眾呢。係張開眼睛都俾鬼砸嘅，我唔知，但係呢個純粹我自己個人嘅經驗，點樣可以去反抗俾鬼砸啫？啊，嗯咁啊，同埋我就描述佢嘅速度可以快成咁嘅。嗯咁啊好啦，他先我翻工嗰時翻咗應該可能個零月啩，咁就越嚟越多古靈精怪嘢出現啦。咁咧，因為咧宿舍咧，唔知好似8點、8點半定9點，我唔係太記得啦。即係總之去到一個時間咧，佢就熄晒燈嘅。嗯咁又唔知點解咧，一熄燈咧，出邊直情係伸手不見五指噶。我哋嗰棟嘢。嗯咁啊，我亦都唔會出去啦。我做乜嘢出去啫？因為雖然我哋嗰度叫做係喺中山啫，但係佢都僻僻地嘅，即嗯，係唔係嗰啲什麼大城市啊？一落去啊有小販啊，有食肆啊，唔係啊。就算我哋出去要食夜宵咧，都要俾嗰啲揸摩托嗰啲啊，要俾摩托費，即係搵摩托揸我哋去某一個地方嗰度食宵夜噶。哦，嗰時我哋即係去係咁樣。嗰啲好偏僻嘅一啲工廠區咯，即係總之係工廠區咯。你話係咪好偏僻？又唔係，但又唔係都係係嘅，不過係話冇乜車，冇乜食肆嘅，唔同而係家，啊真係唔係啊。同而家，因為而家真係大陸就成行成市啦，成行食肆啦，但係嗰陣時就真係少嘅。總之我嗰個地理環境當時就係僻僻地啦。我係我嗯，我我知啊知我應該咁啊知啊咁知啊，樣講啦。你就算可能去一啲宿舍，宿舍都係僻僻地嗰啲地方嘅，其實。咁啊係，你有乜可能走去啲好嘈雜嘅？唔好玩啦。咁啊好啦，誒、我講話過咗個零月，開始有啲古靈精怪嘢，因為我哋嗰度咧，我哋全部同事咧就匿喺個房嘅啫，嗯亦都冇任何人咧係會着拖鞋嘅。嗯咁啊夜晚黑我聽到咧喺出邊咧好鬼多拖鞋聲，好多人行啊。咁我咧
就唔夠膽透過嗰個，即係佢有隻嗰啲叫防盜眼，係啦，我又唔夠膽透過個防盜眼望出去啦，亦都唔夠膽去靠近道門啦。總之好鬼大聲喎，噼哩啪啦噼哩啪啦咁樣。總之係好多好多人喺出邊，係着住嗰啲人字拖啊。你人字拖先至會有聲嘅啫嘛，個拖鞋你明白嘛？你好少人即係誒，我唔知啦，我唔理佢啦。人字拖又好，乜拖都好啦，總之就係好鬼多拖鞋聲。咁啊唔理佢啦，唔理佢啊得噶啦，係咪先？關咩事啫？你有你世界，我有我生活咁樣。咁啊，我嗰時就係淨係俾鬼壓咧，都已經覺得好懊惱啦。咁啊，後期過多咗幾個月咧，就公司就卒之都請到啊，多一個女仔咧，係 designer 就同我同房。我心諗哇正啊，有人陪我啦，卒之都咁啊。佢嚟到係一個好斯文嘅女孩子，咁我啊叫佢做 B 女。咁我一路咧，我都唔夠膽同佢講任何嘅嘢。即係我覺得你發現到咪發現咯，發現唔到咪發現唔到咯。如果唔係一陣間我講俾佢聽，嚇到佢即刻唔做，咪仲衰，話唔陪我。同埋嗰時咧，我係有同我嗰個即係請我嗰個阿 head 啊去講嘅。我個阿 head 咧，其實都係即係其中一個老細啦。我個阿 head 男人嚟嘅，好鬼有型，雖然年紀大，但係好有型，好靚仔嘅。咁啊，佢嗰啲鬼鬼地咁樣咧，佢又唔信呢啲嘢，所以講都冇用。咁啊，好啦，後期 B 女住得耐咗，佢都聽到嗰啲拖鞋聲。佢話喂，有一晚就係咁樣。佢話喂，你聽唔聽到出邊好多拖鞋聲？我又唔敢講嘢啦。我就同佢講，我話其實呢啲拖鞋聲咧，唔係今日第一次噶啦。我就淨係講咗呢一句。咁我又冇諗過咧，阿 B 女因為佢好點，佢係一個好嬌滴滴、好斯文嘅女孩子嚟嘅，同我好唔同嘅。咁啊，我又冇諗過佢唔驚喎，我覺得佢好鬼叻女喎。你話係咪完全真正零驚咧？我覺得應該都唔會嘅。咁啊，我哋大家都冇出聲啦吓。咁啊，後期再過咗一排，就越整就越多嘢。個電視無啦啦自己着。咁咧，阿 B 女啊知我驚啊嘛，因為我後尾我講咗我嗰啲經歷俾阿 B 女聽，B 女啊知我驚，佢咧就起身咧就熄咗嗰個電視機，用個 remote。咁啊，佢又冇再玩嘢嘅，但係咧佢開親個電視咧就係 detect 唔到台。嗰個沙，即係完全係冇影像嘅，唔知點解。次次嗰啲嘢一玩嘢咧，就多數係咁樣。總之嗰時就係咁樣咯。係啊，冇畫面嗰一種就係咁樣沙。咁你唔會，即係你正常平時如果我哋真係開電視睇咧，
係唔會咁樣 detect 唔到個台嘅。咁啊，次次都係 B 女，佢又唔算好密嘅，但係次次都係 B 女就識咗佢。佢話：誒冇事嘅。阿 B 女話：誒冇事嘅。可能咧係啲掣啊或者乜嘢嗰啲唔知鬆咗定唔知乜嘅啫咁樣。嗯佢講咪由佢講咯，是但啦。即係嗰時我心諗，總之佢走去識咗佢，又冇乜特別嘢，就 咁 OK 就啦。咁就繼續瞓就咯，你哋唔係，總之咁樣咪 OK 咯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即係冇乜特別咩好大件事，我覺得就冇乜嘢咯。嗯咁啊，收尾咧又再玩得勁啲啦。咁我要描述一下我哋嗰個熱水爐，我哋要沖涼。咁啊，嗰個年代咧就唔係好似而家我哋屋企咁方便㗎喎，就唔係呢啲什麼電，即係拍掣，跟住你即刻用到，又或者拍掣儲水、儲熱水，然之後就用到，唔係呢啲嚟嘅。嗯嗰時我哋個宿舍咧就係要靠一個你當叫做中央咁樣咧，就去煲水。嗱，如果你幾點鐘之前你唔用咧，又或者俾人哋用晒嗰啲熱水咧，你就冇熱水用噶啦，好老土啊，係嘛？嗯，咁啊，記得以前係咁樣啊，好似係咯，你唔夠我老啊。咁啊，同埋咧就個水壓咧就係又係有問題嘅。咁啊，有一次就我同阿 B 女嗰啲沖好晒涼啊，整好晒嘢啊嗰啲咁樣，咁啊已經上咗床，咁啊喺度傾緊偈，即係喺瞓覺之前傾緊偈，要 ready 瞓，咁啊跟住熄晒燈就準備瞓啦。咁你唔係話一瞓噥一聲咁啊瞓着噶嘛？咁啊熄咗燈，過咗我諗5分鐘至10分鐘係咁上下啩，無啦啦個花灑，洗手間個花灑，啤啲水，仲要係好熱嘅。跟住咧，因為個花灑係掛喺嗰個花灑架嗰度嘅，就跌落地嗰度，噼哩啪啦，噼哩啪啦咁樣。我心諗咩料啊？因嗯為已經係熄晒爐，即係中央嗰度都熄晒爐噶。你係唔會有熱水，亦都唔會有咁大嘅水壓嘅，嗯係唔可能嘅。平時就算我哋喺最佳時機去沖咧，佢個水壓都唔係咁樣噶。嗯咁當然 B 女又係知我驚啦。嗯阿 B 女嗰時好好笑，佢就嘿嘿咁啊喺度咧，喺度拍下張床啊，又拍下嗰個牆啊，然之後走去開燈啊，好大力，專登啪啪聲，全部都啪啪聲咁樣。唉，等我睇下做乜嘢先咁樣，因為佢咁講咧，同埋佢係大聲嘅，所以我就知道其實佢都係覺得係有靈搞震嘅。嗯咁啊，跟住佢又走去入去就熄咗，即係閂咗嗰個水掣嗰啲嘢啦，去睇下嗰個花灑做乜嘢啦。你睇下，唉，我真係渣啊！連一個咁斯文嘅女仔都大膽過我啊，大佬！嗯但係其實我原本我唔係細膽嘅，各位觀眾，我唔係細膽嘅人嚟嘅，但係已經搞怕咗啦。當時係咁樣，嗯咁後期咧，我覺得唔得啦。咁我有曾經即係我有買嘢咧上去化寶啊，嗯化完寶，哇，爽誒！燒嗰啲嘢俾佢哋之後咧，
嗱，我唔係自己隨便亂燒噶嚇，而係我都係嗰時有個師傅啦，就話俾我聽點樣點樣，我都係咁樣照單執藥嘅啫。嗯點知咧，即係我諗可能嗰個叫做十九師傅啦嚇，讀名啲啊，大家知道係咩師傅啦，即係19嘅師傅咁樣，十哦九號啦，19號師傅，OK，好，咁啊，我化完寶之後咧，仲勁，仲多咗，咁嗰時我唔知噶嘛，咁啊，佢又嗌我再化多次，我又再化多次，總之就越整越多，我真係人都癲埋。嗯咁啊，後尾去到每一個禮拜，我都唔想再上去，亦都唔想再返工，我就知道我唔可以再返呢份工，嗯咁我就 resign 咗，我就即係辭咗職，就嗯唔做呢份工。咁呢一份工係我在職生涯入邊第一份，亦都係唯一一份，因為有靈而令到我辭職嘅一份工，就係咁樣。哦，咁我講完啦，講完今次呢個事件啦。哇，都好誇張喎！講即係19師傅，越搞越阿十多嚟，九號師傅係啊，係啊，阿十九號師傅搞到咁。越搞越多嚟，即係話係咯，唉，真係都唔知點講，即係係啊，即係話，其實你話，即係究竟啲人識唔識呢啲嘢？哦，即係我當嗰啲讀話笑，即係有啲人就話識，有啲人就話唔識，咁不斷氹你哋啲人去落搭，結果越搞越誇張。即係呢個就係我自己個人嘅經驗咯，就係咁樣咯。嗯，咁但係我相信咧，有好多聽眾或者觀眾咧，即係各位朋友仔咧，都係曾經住咗宿舍啊，又或者係酒店啊嗰啲咁樣咧，都有遇過一啲靈異事件嘅。係啦，咁啊，歡迎大家留言喺我哋個 channel 度啊。咁啊，多謝晒大家今日去聽我哋呢個中山鬼宿舍呢個 topic。咁啊，記得 follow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咩節目啊？我哋呢個咩 靈異 YouTube 不 channel 設啊？防，靈異不設防，係咁多，拜拜拜。拜。